接話歡迎嚟到自學日本語頻道，我係 Fanny 啊，又嚟到米娜羅尼香港第34課嘅時間啦。我今日咧都係同以往一樣啦，先教大家呢、個探歌先。咁跟住咧就會同大家睇翻今次呢個第34課嘅文法。咁今次咧第34課咧就有3個嘅文法嘅。咁跟住咧就會同大家睇翻一篇嘅會話文噶。咁好啦。事不宜遲啦，而家馬上即刻開始先。皆さん、今始めましょう。咁好啦，咁第一個嘅生字呢，就係みがきます詞書形就係みがく。咁刷咩呢？刷牙。咁刷牙點講呢？就係哈我みがきます就係刷牙咁解啦。好啦，咁跟住咧就係組み立てます。咁詞書形當然就係組み立てる啦，就係組裝咁解。説明書咁説明書咧，其實咧就係指説明書啊，即係砌嘢啊，或者係電器啊，咁都係會有一本咁嘅説明書教大家點樣用啦。咁嗰本咧就叫做説明書啦。Sports club 咁sport club 咁體育俱樂部啦。咁呢度啦，當然係指譬如有跑步機啊、健身啊嗰啲嘢玩嘅一個地方啊。黒咁漢字係寫黑啦，咁字黑色咁解。白就係白啦，漢字咁白色咁解。卡咁佢漢字係寫赤啊，咁究竟係咩呢？就係紅色啊。我咁漢字寫青喎，咁大家唔好誤會啊，唔係青色啊，佢係指藍色啊。何か何點點點咁好啦，咁呢個字嘅卡加呢個卡呢個字呢，就係指畫咁解啦。紺咁深藍色咁解啦。黃色就係黃色一樣啦，都係黃色咁解啦。茶色咁茶色佢寫茶色係咩呢？棕色即係咖啡色咁解啦。sauce 咁sauce 就係嚟自英文呢個 sauce 啦，咁醬汁咁解啦。つけます詞書形就係つける。咁甜咩啊？甜醬油啦，甜豉油啊。咁點講呢？如果話喂，我想甜豉油啊，醤油をつけます甜豉油啦。砂糖咁佢係指茶道啦，咁真係茶道咁解嘅。お茶を立てます詞書形嘅お茶を立てる。咁係茶道嘅一種呢，就係泡茶啦。先に咁佢係寫先啲，咁即係咩意思呢？就係首先咁解啦。落せます詞書形就係落せる，就係載放都可以用呢個字動詞嘅。佢哋いいですか？咁樣得唔得啊？咁嘅意思嘅。いかがですか？點樣啊？即係整完出嚟話呢個 O 唔 OK 啊？咁樣。理解苦咁解啦。呢個字呢，就一陣間喺篇會話文呢，你就會睇到噶啦。佢係攞嚟形容茶道整完一杯茶之後嘅嗰一種味覺啊，苦味。さっき剛才咁解啦。
我啲乜時書形就係 all，咁啊截斷啊截彎咁樣啦。咁啊譬如啊整斷咗啲樹枝，咁啊 木の枝を折ります。木を枝を折ります，係啦，咁啊截斷一支樹枝啦。嗯。啲咁啊圖啦，咁我嘅圖字咧有少少簡筆字啊，線咁啊線咁解啦。呀支都字咁呢個字咧，咁佢寫呢個齒印啊，咁係咩意思咧？就係箭頭啊，箭頭嘅符號咧，咁都可以叫呢個字嘅。お城就係お城啊，即係城一座座城嘅意思啦。質問します時書形就係質問する，就係提問。咁啊，同老師提問係點個日文係點講啊？先生に質問します。見つかります。見つかります。OK，咁啊，因為佢變咗 must 咁咧，就變咗呢有呢啦。咁啊，當然佢詞書形就冇呢個呢嘅。咁啊，見つかる啫。咁啊，同學要記一記啦呢個。咁啊，揾到咁解。咁啊，譬如我揾到條鎖匙，咁啊，key を見つかります。咁好啦，就發現發覺嘅動詞又會係點講呢？就 key がつきます，詞書形就 key がつく。咁啊，發現發覺咁解。咁啊，喂，我發現咗唔記得咗啲嘢喎。譬如忘れ物に気がつきます，我發現喂好似唔記得咗帶嘢咁樣。差します，詞書形就差す。咁啊，呢個字係開咩？開遮。咁啊，開遮咁啊，點講呢？就傘を差します就開遮啦。腰啤咁啊，個漢字係寫直啤啊，咁啊點解啊？就係琴晚咁解啦。お客さん咁啊，お客さん咧就指顧客、客戶咁解啦。親子丼啊，親子丼喎，咁啊親子丼其實係咩意思呢？好啦，咁啊其實日本人咧認為咧雞肉同埋蛋咧一齊咧煮嘅時候咧味道簡直好正啊！咁所以咧佢哋咧就將雞肉咧比喻為親，係啦，咁啊蛋咧就比喻為子啦，個。咁所以雞肉加蛋加飯呢，就變成為親子丼啦，叫做親子丼係啦，咁啊簡稱嘅親子丼。好啦，材料就材料咁解啦。份啦，咁啊表示一個量啊，攞嚟用嘅，咁啊一個數量詞嚟嘅。咁啊之後咧就會有個克啦，咁啊克又係點講呢？就係 gram，咁啊嚟自英文 gram 啦。何個咁啊個，咁啊呢個咧係數少件物品嘅時候使用嘅一個量詞嚟嘅。玉ねぎ咁啊，玉ねぎ係洋葱啊。咁啊，四分一啊，日文又點講呢？4分の1，四分一。
調味料啊，調味料日文又點講啊？調味料好啊，豉油啊，豉油啊，日文點講呢？醤油適度適當啊。大きさ大小咁解，跟住連埋之前嗰個適當嘅大小，咁啊將佢合併埋一齊叫做適當な大きさに，適當嘅大小咁解啦。鍋鍋啊，啲火啦。將煲嘢放在火，即係放喺火上面呢，咁啊點講呢？就係火にかけます。咁啊詞書形就係火にかける啊。煮ます詞書形就呢度就係煮咁解啦。煮えます詞書形就係煮える就煮熟啦。立ちます詞書形就係立ち流逝過去咁解啦。丼大碗，OK，好啦，咁今日嘅探歌呢就完啦，咁之後呢就會教今日嘅文法啦。咁啊，今日嘅文法呢就有3個嘅。咁啊，第一個呢就係何々ど呢啲，咁啊ど呢個呢，咁啊其實係點樣用嘅呢？譬如我哋成日話喂，請依照我剛才嘅説明嚟到做，或者我按照食譜做咗呢個蛋糕，咁呢啲我哋講呢啲嘢當中，未涉及有個按照啊、依照啊，咁日文係點樣講呢？咁就會用咗呢個用法嘅。咁好啦，咁啊，首先啦，咁啊，咗呢啲呢前接呢就係詞書形啦、他形啦，咁名詞呢就要加個囉字先好接呢個咗呢啲嘅。咁啊，呢個句型呢就表示照着前項提到嘅一個方法啦，或者做法咧嚟到執行後項嘅一個動作。咁啊，中文啦，我哋當然翻譯成為按照啦、依照啦。咁啊，如果前面係動詞嘅詞書形嘅時候呢，咁我就用咗例句一啦。譬如話，私が今からやるドリに踊ってください。咁啊，請依照我而家嘅要做嘅示範咧嚟到跳舞啦。咁啊，如果前面呢係動詞他形嘅呢，就表示咧呢個動作已經發生噶咯。咁我就做咗例句2啦。YouTube で見たドリに作りました。咁咧我就按照 YouTube 上面睇到嘅嘢呢，就開始做呢一樣作品啦。咁啊好啦，咁啊例句3係啲咩嚟嘅呢？就係如果名詞嘅話呢，後面就要加個の字啦。咁啊表示依照名詞嘅前面嗰個名詞嗰個指示啦，或者標準呢嚟到進行後項嘅動作。咁啊，例如我之前教過嗰個單歌啦，譬如説明書の通りに組み立てました，就照住呢個說明書咧嚟到去組裝啊。咁好啦，咁跟住咧第二個咧嘅文法咧就係動詞嘅他形。名詞加咯咧就加後で呢個再接動詞2嘅。咁啊呢個用法咧就係後で咧就係等陣啊點點點之後點點點嘅意思。咁後邊咧係要接一個瞬間性嘅動作。咁啊動詞他形再加後で，或者名詞加咯再加後で，表示喺呢個之後咧做咗啲乜乜嘅意思。咁啊他後で或者名詞の後で咧，雖然係講緊前後嘅動作嘅次序，但係呢前後嘅動作呢，相隔嘅時間呢係可以話好長呢，可長亦都可短嘅，可以呢唔係緊接咁樣發生嘅，或者呢着重於後文嘅內容嘅時候呢就用嘅。咁譬如例句有店を出た後で忘れ物に気がついた。喂，離開咗間店之後呢，先至發現喂，好似唔記得咗啲嘢留咗喺間店度喎。
或者卒業式の後で先生と寫真を撮りたい。哇！我想喺畢業典禮之後呢，同老師呢影返張相啊！咁好啦，句型助詞聽嘅解說就係後裏邊嗰個聽啊，嗰個助詞聽呢係表示一個時間點嚟嘅。咁啊，例如同朋友講後で呢，咁啊等一陣間見啦，或者後で買物に行こう，等一陣間去買嘢啦，等等都係好常用噶。咁啊，如果冇助詞聽嘅後呢，就係之後啦，後文可以接續持續性嘅動作嘅。例如卒業した後ずっと日本で働いてた，咁啊畢業咗之後呢，我一直呢都喺日本工作嘅，咁就 OK 噶嚇呢個。但係呢，後で呢加咗個で之後啦，即係之前頭先教嗰個啦，咁就係一個瞬間性嘅動作，所以呢係唔可以接持續性嘅動作嘅。咁啊，例如卒業した後でずっと日本で働いてた，咁啊唔得噶嚇。因為呢個係持續性動作嚟噶嘛，咁所以係唔可以咁做嘅。咁所以呢，我哋而家做翻一個，咁我之前教 take color 啦，咁它後で同 take color 嘅分別係咩意思？點解呢？咁後で同 take color 呢，雖然呢都係表示兩個動作嘅先後次序，做乜乜之後做啲乜乜咁啊，但係呢，有啲句型呢，就可以大部分嘅時間呢都可以互換嘅，咁啊只不過呢 take color 呢就係強調做完前一個動作之後呢，就緊接着做後邊一個動作，而後で呢就係冇呢個緊接性噶，而係呢兩個動作呢相隔嘅時間呢長啦，而且呢係強調後文嘅。咁好啦，跟住嚟到第三個文法，何々て何々何で何々，咁啊呢個呢就係附帶一個狀況嘅一個文法嚟嘅。咁啊て呢個呢就係指喺乜乜嘅狀況下做啲乜乜啦，而て呢呢個係指在冇乜乜嘅狀況之下做乜乜喎。咁啊表示動作嘅附加狀況，注意て同de後面係唔可以加逗點嘅。咁啊例如傘を持って出てかける，帶住把遮出門啦，或者傘を持たないで出かける，喂冇帶遮出門啦，就係咁樣分別啦。咁啊ないで同なくて呢，咁啊其實呢需要注意佢兩個有差異嘅。咁啊ないで呢表示動作嘅附帶狀況，咁啊例如メガネをつけないで本を読む，冇戴眼鏡睇書。而なくて呢就係表示原因理由嘅。咁啊譬如日本語ができなくて困っています，因為唔識日文，所以感到呢好困惑啦，好困擾啦。咁好啦，咁啊ないで啦，咁係表示呢個動作嘅選擇，咁啊都可以有位 A ないで B， 咁啊表示如果唔做 A 呢，就可以做呢個動作，做呢個 B 呢個動作，而且 A 同 B 兩個動作呢，必定係要有相關性先至可以嘅。咁啊例如出かけないで家の中にいる，因為唔出去呢，所以就喺屋企啦。今はコーヒーを飲まないでお茶を飲む，咁我今日唔飲咖啡啊，飲茶啊。咁啊譬如喂唔搭電車啊，搭巴士啦，咁好啦。電車に乗らないでバスに乗る。OK， 咁好啦，咁啊今日嚟到呢個最後一個啦，就係會話練習啦。今日會話練習嘅題目呢，就話私がしたいどうにしてください。咁啊究竟係講咩嘅呢？咁啊聽一次啦。第34課会話私がした通りにしてください。一度茶道が見たいんですが。じゃあ来週の土曜日一緒に行きませんか？渡辺さん、お茶を立ててください。クララさん、お菓子をどうぞ。え？
先にお菓子を食べるんですか？ええ、甘いお菓子を食べた後でお茶を飲むと美味しいんですよ。そうですか。では、お茶を飲みましょう。まず、右手でお茶碗を取って、左手に乗せます。次に、お茶碗を2回回して、それから飲みます。はい。じゃあ、私がした通りにしてください。これでいいですか？はい。いかがですか？少し苦いですが、美味しいです。好啦，咁啊會話一問咧，成篇就聽晒啦。咁究竟佢哋喺度做緊啲乜嘢咧？就係咧有3個人嘅，又包括咧呢個 Clara， 咁我叫做克拉拉啦。咁啊道邊啦，同埋咧一個茶道老師嘅之間嘅一個對話嚟嘅。咁啊克拉拉就話：喂，我想去體驗一次茶道啊！咁啊，跟住啊道邊話：喂，咁我哋下個星期六我哋一齊去啦，好冇啊？咁啊，跟住好啦，去到茶道老師嗰度咯喎。咁啊，老師就話啦：道邊小姐請泡茶咁樣，跟住阿克拉拉小姐就請食點心，跟住阿克拉拉就話啦：喂，係咪要食點心先啊？咁樣，咁咩要食點心先嘅？咁樣，跟住阿茶道老師就話：係啊，食咗點心之後呢，再飲茶，啲茶先至好味嘅。咁跟住克拉拉就話：係咁樣啊，咁樣好啦。跟住茶道老師呢，咁就講啦：好，咁我哋嚟一齊飲茶啦。咁啊，先用右手呢，就攞起個茶碗放喺個左手上面呢，跟住之後呢，就係攞個茶碗，即係攞個泡茶嗰個茶道嗰個茶碗呢，轉2個圈之後飲啦。咁跟住克拉拉就話：好啦，我知道啦。咁跟住茶道老師，咁你跟住我咁樣去做啦。咁樣跟住克拉拉話：係咪咁啊？咁跟住茶道老師話：係啦。咁你覺得個味道係點呢？咁克拉拉就話啦：咁啊有啲苦嘅，但係都幾好飲啦。咁啊唔知大家去到日本呢，咁有冇一去玩下呢個茶道嘅體驗啦？咁啊，再聽多次呢，咁我哋今日就完咗呢課第34課噶啦。第34課会話私がした通りにしてください。一度、茶道が見たいんですが。じゃあ、来週の土曜日一緒に行きませんか？渡辺さん、お茶を立ててください。クララさん、お菓子をどうぞ。先にお菓子を食べるんですか？ええ、甘いお菓子を食べた後でお茶を飲むと美味しいんですよ。そうですか。では、お茶を飲みましょう。まず、右手でお茶碗を取って、左手に乗せます。次に、お茶碗を2回回して、それから飲みます。はい。じゃあ、私がした通りにしてください。これでいいですか？はい。いかがですか？少し苦いですが、美味しいです。咁好啦，咁今日呢，就完咗呢個第34課噶咯喎。咁我哋第34課嘅文法呢，會教咗大家啲乜嘢啊？就係躲呢啲啦。動詞一聽形動詞2啊，頭先嗰個呢，動詞一拉爹動詞2呢個啦，動詞拉形接拉爹動詞2呢個文法啦。阿陀爹就係呢3個嘅文法，就係呢34課裏邊學到噶啦。咁好啦，咁啊今日第34課嘅時間又到啦。咁下星期呢，就同樣時間繼續教大家呢個免啦咯日本語第35課啦。皆さんお疲れ様でした。また来週，拜拜。